你真係要走啊？我再冇理由留喺呢度。我知，我一早就料到呢個日子會嚟。係啊，你打算去邊？仲未有諗過。聽朝我送你一程。唔抵啦，呢段日子你幫咗我哋好多。我對你點，你應該明白。王爺，我係有婦之夫，但係佢已經死咗啦噃。請恕我失言。其實我唔應該有非分嘅想法，只不過自從我第一次見你之後，王爺，而家好夜啦，早啲翻去休息。王爺請回啦，我要上船嘅。我呢度有啲銀兩，你帶喺身邊。